大家好，星期二得到，今天是2020年7月28日，星期二。是，大家好。是啦，咁仍然是有我哋嘅英國手足 Raymond。Hello， 大家好。好啦，咁我哋依一節咧要講下一個中共外交部嘅問題啦。咁外交部咧一路以嚟咧都係我哋網台嚟講咧係經常係不斷嘅話題嘅，提供我哋咧好多笑料。係。咁今次咧最新又有一單笑料俾我哋啊。因為咧依一個新嘅依個發言人咧叫做汪文斌咧嚇，一路以嚟咧就好嚴肅嘅。咁而且亦都冇乜幾啲特別啲黑人憎嘅説話講出嚟，當然都係嗰啲黨派。所以咧，其實咧，外交部啲新聞我都分唔到邊單係新嘅。嗯。因為佢每一條外交部嘅新嘅新聞咧，都係同一張相嚟嘅，即係汪文斌。係啦。所以即係佢又唔似趙立堅咁多姿多彩喎。係啊，冇咩講啊佢。所以咧，其實係即係好唔開心啊！分唔到邊個打邊單新聞先，邊單新聞後啊。冇錯。咁今次咧依單新聞咧就係、其實新意就冇乜噶啦。不過咧，我哋覺得佢嗰、那個即係點講啊？佢嗰個原意啊，佢個初心咧好特別。嗯。點解咁講咧？因為依單嘢咧有啲似人哋嗰啲拍拖啊，嚇、俾人掟波嗰個咧出嚟講，喂，而家我飛你先喎，唔係你飛我喎、咁樣嚇。講內容先，先評論。冇錯啦。咁啊，就係中國外交部就宣布香港將停止與英國、加拿大和澳洲的司法互助協議，嗱，依個咧係外交部宣布的，因為香港的國防和外交咧係由中共咧就負責噶嘛。其實有問題嘅，其實呢單嘢有問題嘅，呢單嘢都唔係外交嚟嘅，係嗰個引渡條，嗰個引渡條約唔係同佢簽嘅喎。哦，係喎，啊，係應該係香港自己嘅喎，應該香港自己上嚟宣布嘅喎。係啊，點解唔係香港政府宣布咧？啲奇怪呢件事。哦，我明白啦，個仔俾人飛咗，跟住咧佢代佢個仔出。他只是出來宣布是我的兒子飛你先的、現在很明顯了他的兒子就被人飛了、因為什麼事呢身患梅毒好了今次呢這個協議呢究竟內容是什麼呢、好了我們讀一讀外交部的怎樣說先港區國安法引起國際關注多國陸續叫停香港的引渡安排中國外交部呢就今天宣布香港將停止與英國、加拿大及澳洲的司法互助協議及移交逃犯協定，並批評三國的做法是粗暴干預中國內政。外交部發言人汪文斌今天在例行記者會上批評加拿大、澳洲和英國以中國制定香港國安法為藉口，單方面宣布暫停與香港特區簽訂的移交逃犯協定，此舉粗暴干涉中國內政，嚴重違反國際法和國際關係基本準則，中方對此堅決反對。喂，依個嘢咧，其實任何嘢都可以套依句落去嘅。佢每一樣嘢都係嚴重違反國際法同埋國際關係基本準則，中方對此堅決反對。喂，日日都係講依啲嘢，所以咧真係唔知佢幾時講，因為咧係換一換前面嘅啫。好啦，咁佢指一直以來啊，香港特區喺中央政府嘅協助同埋授權下，根據基本法。在協定框架下向加方、澳方和英方提供了積極協助他指加方、澳方和英方將對香港司法合作政治化的錯誤行徑嚴重損害了香港特區和加拿大、澳洲和英國之間展開司法合作的基礎偏離了司法合作維護正義和法治的宗旨補充剛才的資料先香港的引渡條例呢就是叫做刑事事宜相互法律協助是咁咧，呢一個基本上咧就係香港同其他國家咧就簽嘅。呢個絕對就唔係所謂，就絕對就唔係外交嘅事務嚟。其實外個大陸外交事務咁，梗係唔關香港事啦。係嚇，即係你哋平時同人鬧交，關香港咩事啊？香港同國際之間簽嗰啲協議係香港簽嘅，其實人哋 recognize 香港係一個 international city 啊嘛，原本係國際城市嚟噶嘛，所以其實本身呢件事咧。就全錯嘅，就唔應該係外交部出嚟講嘅。咁當然啦，而家嘅香港特區政府咧，就一定係唔會出嚟澄清呢啲嘢。任何觸碰，佢覺得啊，觸碰國家底線嘅嘢咧，基本上佢都唔會出嚟講任何嘢嚇。好啦，咁啊嗱，港府喺傍晚六時咧就發稿，咁啊指特區政府咧已於今日分別向加拿大、澳洲同埋英國嘅領事館發出通知。暫停履行香港特區政府與加拿大政府的刑事司法協助協定，同香港咧同澳洲政府的關於刑事司法互助協定，同埋
英國政府的刑事司法協助協助協定，唔係咯，正正就係啱啱所講咯。嗱，香港政府而家配合外交部啦，但係嗰個唔係外交事務嚟噶嘛，你係你香港政府自己站發通告俾人停止噶嘛，點會係外交部代你講嘅？所以係啊，錯曬啦，根本就應該就今朝早外交部講完之後咧，政府即刻咧即刻補飛，即刻補飛。唉，依個咁嘅垃圾政府真係，佢一日朝頭早講噶，依個叫做依個姓汪條撚樣。你所以你話睇下幾垃圾嗱，冇人留意到呢樣嘢。係啊，冇人留意到呢樣嘢，真係冇人留意。你睇下個香港政府幾垃圾啊！而家完全係一個連自己簽嗰啲協定都要代埋俾人哋外交部代埋你講嚟。係幫佢宣佈外交部嗱，咁啊依單嘢咧，香港政府係垃圾中嘅垃圾噶啦。你見佢防疫防到咁樣係嘛？又豁免啲大陸船員嚟香港，搞到香港咧就再度爆發。嗯，係嘛？喂，而家全香港水深火熱，就係俾個政府搞噶啦。但係我哋咧，即時要問一個問題：喂，你啲藍絲啊，唔係成日都話我們要食飯，我們要開工嘅咩？喂，飲食業工友，你出嚟講幾句啊？係咪啲藍絲飲食業啊、建造業啊嗰啲啊？係嘛？佢又話唔好阻人揾食啊！哦，而家連食飯都冇得食喎。防還防，你唔好阻到人揾食啊嘛！嗱，平時就係咁啊，你佔還佔啊嘛。係啊。你表達意見還表達意見啊嘛。哦。政府你立例還立例，你唔好阻到我翻工啊嘛。冇錯啦，而家政府你喂，你而家條防疫搞到我哋而家冇飯食啊！除口罩又犯法。係咪啊？又冇得堂食。攬炒救經濟而家係。冇錯啦。香港政府攬炒救經濟。佢其實係咪諗住置豬死地而後生咧？放核彈。等住啲嘢咧，可以重新生長，係咪？好似切爾諾貝爾咁啊，核輻射之後，而家鳥語花香啊，不如林鄭月娥搬去住啦，係嘛？喂，香港咧，即係所有嗰啲藍絲咧，全部咧都係嗰啲叫做咩啊？全部都係垃圾，全部都係人渣，全部都係敗類。係。當小市民係嘛，阻住你翻工，你就喊打喊殺，跟住遊行出到嚟，我哋要食飯，我哋要做嘢。啊！你作抗議攬炒，喂！而家有冇人出去抗議啊？你哋打造地盤工啊！你哋嗰班建造業啊！而家連食飯都冇得食啊！食飯嘅地方都冇啊！係咪啊？你哋有冇開過聲啊？係咪逆來順受啊？呢啲咁嘅人啊，嗯，好啦，喂，我哋講翻呢單協議啊，講翻外交嗰啲係啊事務先，引導條例先，係好啊。咁啊嗱，呢個咧即係睇翻資料咧。咁啊，好搞笑喎！即係其實咧，同中華人民共和國簽署引渡協議嘅地方咧，嗯，就原來有好多喎，世界上邊係總共幾多咧？如果讀出嚟都幾恐怖啊！頭先我已經研究過一紮係啊，讀咗好耐一紮，基本上你諗到嗰啲國家其實都有簽嘅。係咁，你會發現咧，即係你翻查翻資料咧，逃去中國大陸逃避外國法律責任嘅案件咧，基本上咧就冇喎。哦，冇啊！大部分嗱，如果你翻查大陸嘅資料咧，就打引渡條例上去睇大陸嘅資料咧，佢有好多引以為傲嘅 case， 全部係大陸嘅罪犯犯咗法，逃去外國，跟住逃去外國，跟住咧俾佢引渡翻翻轉頭嘅就有。哦，喺外國犯法，即係可能喺英國犯完法，喺美國犯完法，潛逃翻去大陸逃避美國司法制裁，美國英國司法制裁嘅 case 咧，係就一單都冇。一單都冇，即係一單著名嘅 case 都冇啦，唔著名我唔知啦。係嚇，資料通常淨係得著名嘅啫。咁啊係，佢係引唔到一單出嚟嘅。係，咁當然大家最熟悉嘅引渡案就係呢個叫做賴昌星案啦，喺賴昌星嗰度潛逃啦嚇。冇錯。嗱，我想講咧，點解呢個世界係冇得翻轉頭咧？其實引渡同埋偷渡咧個原理一樣。嗯。當你見到有外國人偷渡去中國，咁你就有機會咧。在外國犯了法咧，你去偷渡去中國咧，就避免嗰個國家嘅刑事依個起訴，咁學就會出現啦，係咪？我哋成日講嘅，講咗好多年噶啦。當有美國、英國啊，16歲嘅少女嚇，係千辛萬苦嚇，冒住生命危險，你喺貨櫃入邊偷渡去中國嗰度東莞做雞，就足以證明中國係強大啦，係咪？咁當然啦，依個機會咧發生嘅機會咧，唔係冇嘅，係暫時我哋見唔到有嘅可能性。係。咁而家咧有咁多人，只係逃離你嘅國家，去到外國，俾你咧用呢個條例得翻翻去。嗯。咁啊，可想而知咩事咧？全世界都想離開你個鬼國。嗯。只有離開地獄嘅人啊，冇人會去中意去潛逃去地獄噶嘛，係咪啊？嗱，我哋冇見過有案例就係去咗潛逃翻大陸之後咧，就英美
或者其他國家就要求引渡，引渡佢啲罪犯翻轉頭就冇見過嘅。有一個，但係嗰個冇引渡，嗰個咧叫做張五常，係依個冚家產喺美國欠咗好多税，跟住咧就偷渡啊，唔係偷渡，係潛逃翻大陸，就逃避美國嘅制裁。但美國好似冇引渡佢係嘛？冇要求，冇要求，冇要美國好似同大陸冇簽喎。哦係啊，哦唔怪之得啲獨個堆國家冇㗎啦。哦係啊，冇美國啊。嗱，咁啊有俄羅斯啦、保加利亞啦、哈薩克啦、白俄羅斯啦、蒙古啦、羅馬尼亞。好耐要讀好多分鐘啊！泰國、泰王國、烏克蘭、烏茲別克、柬埔寨、大韓民國、秘魯、立陶宛、老撾、吉爾吉斯、阿拉伯聯合酋長國、南非共和國、萊索托、特尼西亞、菲律賓、西班牙、巴基斯坦、葡萄牙、納米比亞，唔讀啦，好多啊，係啊，未完啊，仲一半啊，讀唔曬，因為太多啦。咁你可以想象到，嗱美國就應該冇嘅，我頭先即係睇過啦。哦，係喎，美國係冇，美國冇同佢簽啊，係啊，所以咧佢冇要求。咪點會同你簽啫？即係點會同你簽啫？你諗下都知啦。係，咁啊，所以咧，我哋而家見到唯一有一個咧。即係話加拿大而家都唔使你慢慢州啦，係咪咧嚇？嗯，啊，因為不過我係加拿大。啊，你所以睇睇下新聞，其實佢係同英國、加拿大同澳洲停止啫，就香港停止。係。其實美國就不嬲都冇嘅，美國同香港不嬲都冇嘅。哦，原來咁樣，所以咧，依個叫做張五常，依個通緝犯，仲有都唔關香港事嘅嗱，因為而家去深圳啊嘛。哦，係喎。嗱，你中華人民共和國又唔關香港事啦嘛。哦，冇錯。咁咧，佢就係潛逃咗，所以依個可以逍遙法外啦。依個通緝犯係嘛？依個張五常啊，依個逃税嘅犯。咁啊，呢個即係佢，所以佢呢個呢單新聞其實好笑嘅地方咧，就係其實從來都呢啲地方咧都冇需要過你去協助。其實嗱，逃去香港都冇啦，嗱香港停止啊嘛。哦，有冇見過英國人同加拿大人、澳洲人犯咗法？犯咗法潛逃喺香港嘅。其實真係跟住要被政府要求要引渡都冇見過呢啲。調翻轉香港就有要求。哦，係啦，即係冇見過，即係好少人都係同你嚟香港嘅其實。哦，而且佢話干下下都話干涉中國內政，根本呢個係司法香港嘅事務嚟㗎嘛。依、這個都唔係，依、這個係人外國嘅內政嚟喎。其實咪就係咯，亦都涉及到佢自己本身嘛。咁點解會唔關人哋事嘅？關佢事咧？係啊，點會關你事嘅？唔係中國咧，依句説話咧，所講出嚟咧，好似好口響。喂，其實係你干預緊你內政啊！喂，人哋國家嘅政策關你咩事？嗯，係嘛？咁當然啦，呢、這個另外一點補充就係，人哋呢三個國家就一早就宣布咗同香港就停止司法互助啦。不如你理解下咩叫互助先啦。係啊。人哋一早宣布咗同你停止，就唔需要你再宣布你同人哋停止嘅。係。嚇！個一早就已經停止咗啦嗰件事，嚇你再宣布多一次做咩嘢咧？唔係好似掟煲咁咯。啊！呢個就叫掟煲啦，真係。冇錯啦，即係咧。人哋啊，一個禮拜前，所以評論留翻講完新聞先講，乜一開始講先喎。哦，咁啊，呢個係 comment 嚟㗎。嗱，即係一個禮拜前，人哋已經嗰個女仔已經飛咗佢㗎啦。跟住咧，佢個仔咧，俾條女飛咗之後咧，成日都攬埋後邊。好啦，而家老母出嚟啊，就宣布，正式宣布，正式宣布，我個仔飛撚咗佢啦。啊，即日起。係啦，粗暴干預我哋嘅內政，發通知俾佢，要拿住支雞毛掃出嚟講。係啦，以後咧，我哋嘅仔就唔再同你拍拖。喂，人哋都擺明飛你啊！你個仔又梅毒啊！而家屌你老味，啊仲話嫌你嚴重違反國際法基本原則。人哋國際慣例基本原則就係政治犯就不會引渡嘅，其實。係啊。你仲要雞乸咁大隻，百度裏邊自己寫住添，仲要。係啊。即係你真係好意思喎！呢班共匪其實。嗯，直情係。你自己就抄咗人哋嗰啲資料。係啊。跟住又照擺落去嗰啲維基，又扮人哋維基，又做百度百科，跟住裏邊講啲嘢，第一句就冚自己兩巴嘅。佢哋冇睇嘅，佢哋做完就抄翻嚟又唔睇嘅，係啊唔睇嘅。即係算中聯辦咧，就話佢話郭榮亨枉費啲選民嘅期望，你老味。係啊，作為民選議員乜乜乜，人哋功能組別㗎，你睇清楚啲先啦。其實咧，我覺得我覺得民建聯唔係而家嗰班中聯辦嗰班官咧，佢哋都唔知咩叫功能組別嘅。唉，你試下問駱惠寧，佢知唔知？肯定唔知。肯定唔知，係。係嘛？咁佢哋因為佢哋啲學識就係睇百度百科啊嘛。睇百度。嚇！百度抄翻嚟嘅嚇。係啊。佢哋自己都唔知解乜嗰啲嘢嚇，跟住你再撳落去死拎嘅嚇。同埋咧，佢哋有啲原則冇㗎。哦。百度先有嘅有啲嘢係。係啊。係啊。咁所以咪冇 reference 咯，都唔知個出處喺邊嘅，嗰度 fake news 嚟嘅。fake news 係啊。仲有佢哋咧，佢啲英文全部用 Google Translate 嘅。嗯，係嘛？咁啊，所以咧，所有嘢咧譯出嚟咧，全部都係嗰啲叫做中式英文，係啊，夾硬譯出嚟嘅嘢。
好啦，嗱，呢節咧我哋講住咁多先啦，係嘛？好，拜拜。拜拜。